睇唔到，中間嘅眼瞳好似喵喵咁樣放大，唔得你要陪我。同埋仲有一個神奇嘅功能，呢個係免費俾大家嘅。得得，係已經乜事咗成咯，砰 ！Good morning，幼年係一個4字詞。哇，sorry，我嘅中文，我嘅中文真係從來都未有好過啊！我知，但係我冇諗過可以衰到咁啫，sorry 啊。I'm so sorry。我揾到啦，我見幼年，等陣下佢嘅中文解釋係咩嘢？我見了尚且覺得憐愛，形容女子舉止端莊。屌，我以為幼年係一個作者，我就喺度 search 幼年係邊個？幼年係咩一個角色嚟？屌點解好似你同我嘅幼年？我見幼年係一個成語，屌，我覺得我似個戇鳩啊！